大家好，上一次呢，我出咗呢條片，咁呢，好多我哋嘅朋友睇過呢條片之後，就問我好多問題。咁其中呢幾個比較重要嘅問題，我今日呢想回答俾啊各位朋友知道。第一個問題就問我。啊，你哋榮村係唔係少林永春嗰邊變嚟噶？咁有嘅朋友問，榮村係咪林少林噶，或者係嵩山少林噶？咁都有朋友問，嗱，榮村同蔡李佛係唔係對頭噶？呢幾個題目其實我哋可以知道，啊，近百年嚟，個個人都問噶啦，好多人都問噶啦，所以今日呢，我就要用歷史，用歷史說話，用歷史講俾我哋聽，究竟係乜嘢一回事？嗱，所以呢，我哋要講嘢，要依歷史證據。我哋要睇嗰個源流嘅演變，唔能夠講我中意點樣就點樣，或者我師傅教落，或者我呢條水係點樣點樣嘅，因為呢個係文化，詠春拳就詠春拳係文化嚟嘅，詠春拳唔屬於我嘅，唔屬於你嘅，呢個係中華民族嘅文化。係文化嚟嘅，好，所以我哋嚟睇比如大家知啦，呢個幾十年啦，呢個文裏邊就講哇，詠春係少林詠春變嚟嘅，喺呢個係呢個文章裏邊啦，嗬，仲有十幾年前一部書講。詠春，詠春一個名字而已，哦。雖然說名不正，言不順，哦，仲有講，啊，有冇搞錯啊？呢個少林詠春、嵩山詠春呢件事，反正係書中嘅咯。所以問呢個少林詠春。係唔係呢個詠春係咪少林詠春嗰邊過嚟嘅？呢個問題已經係存在幾十年噶，或者百年噶。咁呢個究竟係少林呢個詠春係呢個林少林福建林少林嚟嘅，或者呢個嵩山少林嘅呢個問題都存在好耐噶，到而家大家都冇呢個答案啦。嗱，今日呢，我哋用歷史嚟講話，我哋詠春可以今日咁清楚知道我哋係邊個，我哋嘅權術係點樣，因為
我哋仲有瓊華會館嗰陣時小年頭嘅缺，嗬，我哋仲有呢個缺，成個缺仲喺呢度，所以我哋可以知道好清楚嘅。咁呢，我哋知道咧，係中國文化裏邊，再講五四運動之前，用呢個文言文嗰陣時，而家用白話文啦。用文言文嗰陣時，我哋如果要了解一件事，文章裏邊一句嘢，我哋要去前邊再呢個早啲嘅文章嗰邊識佢嘅定義嘅，學佢嘅定義嘅，唔係好似今日我感覺係點樣我認為係點樣，我以為係點樣，冇呢件事㗎。中國文化就係而家嘅文章，我哋唔識揾嗰個文章裏邊嗰個名詞嗰個事件嘅呢個來源，用嗰個來源嚟解究竟呢度講乜嘢嘢，唔係講我自作主張，我可以點樣玩就點樣玩，點樣講，唔係咁樣件事。所以呢，因為我哋有呢個瓊華會館嗰陣時嘅缺啊，佢成個缺我哋仲保存得好好噶，所以我哋可以將裏邊嘅每一句揾翻佢嘅來源，咁呢佢就自己好清楚同我哋講，究竟詠春拳就詠春拳。就詠春拳嗬，次次我讀錯，詠春拳唔係詠春拳，詠春拳係乜嘢一回事？嗱，第一我哋講一件事，好多朋友問我呢次係小念頭或者小念頭咧，小念頭或者小念頭咧，其實呢個好簡單咋，一樣用我哋呢個啊呢個中華文化嘅辦法。你知道究竟係小念頭或者小念頭？哦，呢個名，其實呢小係小念頭，小字出自峨眉十二莊，萬端出小處，四眉小字節妙方。呢個係峨眉十二莊嘅拳訣。小字小念頭嘅小字就係出自峨眉十二莊嘅，哦，所以係萬端出小處，四眉小字之妙為妙矣。咁呢就練呢就係訓練，頭呢就係關鍵，所以成個小念頭嘅意思就係從微處牽動整體的關鍵訓練，就小念頭就係呢件事，哦，從微處牽動整體的關鍵訓練，呢個就係小念頭嘅意思。所以小就微處，牽動用今日嘅話，哦，以小帶動，唔係用力推啊，整體就係你嘅系統關就係三合一，就係咩？內練一口氣，外練筋皮骨，哦，關鍵訓練明確，只是練法，唔係概念。
呢成個嘢小念頭意思就係我哋大家知道嘅點點稱，所以佢唔係小念頭。而家大家講呢個小念頭，係瓊花會館嗰陣時嗰個詠春拳嘅主要嘅訓練，係叫做小念頭。咁你問我咯，點解而家叫小念頭啊？等我遲啲同你講啦。我哋講呢個係初係瓊花嗰陣時，反清復明嗰陣時，究竟咩回事？哦，我哋要用歷史知道佢嘅源流同嘅演變。哦，咁嗱喺呢度，我哋睇下拳訣。喺呢度，大家今日講嘅呢個手從心法，手從心法，其實佢有眼要對手，手要對心，手從心法。呢三嘅嘢有兩層意思㗎，唔係一層意思嚟，係兩層意思。因為古代嘅人講話好精，從呢個好簡單，佢精，所以佢一個字一個詞一個缺可以有兩三個呢個意思噶，唔係好似我哋而家白話講到一大龍就唔知講乜嘢。哦，好似上一次我講過，眼要對手，手要對心，手從心法。其實呢就係佛家嘅止觀嚟噶，佛家嘅止觀嚟噶。哦，好似人哋念佛，念阿彌陀佛，阿彌陀佛，口念，耳仔聽，心念，呢個就係止觀嘅止。你訓練呢個，你先前可以將心收翻嚟，先前可以專一，先前可以靜落嚟，先前可以入定，先前可以呢個了解你嘅身體嘅嗰一口氣嗰個氣脈種種。所以呢個係止觀嚟。眼詠春拳你練嗰個小念頭嗰陣時，眼對手，手對心，手從心法，就好似念阿彌陀佛。哦，口念，耳仔聽口念嘅。哦，心念，心念，口念，耳仔聽口念嘅一樣回事。不過唔係用念法，係用就係練小念頭嗰陣時呢個功法，令到你嘅心收翻嚟，咁先至可以專一，自然嘅專一咯，唔係用力噶，自然嘅佢去靜落嚟，就心收翻嚟咯。所以你講要收心，練小念頭要收心，功法在呢度咯。咁我知道呢個係佛家嘅嘢嚟噶。哦，所以如果講詠春拳係出自呢個佛家，我哋知道佢邊度嚟噶，我哋知道有冇呢個理由，有冇呢個證據。哦，所以呢個就呢一記啦。嗱，上一次喺呢個片裏邊，我講呢就詠春拳呢就其實呢。因為佢係明朝嘅呢個戚繼光嗰邊演變落嚟噶，係戚繼光嘅武功、武術、武藝演變成少林嘅
變成呢個詠春拳嗱。我哋知道呢，就戚繼光嘅明朝嗰陣時450年前嘅三盤打法，佢打法係世世相承，以敵制勝，變化無窮。就係佢打長拳、斷打就埋山斷打同呢個地戰，呢個就好似我哋而家福建仲可以睇到呢個狗拳哦，喺福建嗰邊。嗱，你睇個福建嘅狗拳，佢哋都係三盤打法噶，所以應該係冚唪唥係戚繼光嗰邊落嚟噶。好嗱，咁啊詠春拳呢？呢個都係戚繼光上一次講噶啦，戚繼光嘅4個呢個打法，詠春拳係屬於哦，詠春拳就係屬於呢個卧其右也，支當斜閃呢一部分嘅。哦，呢部分嘅咯，所以咧，你睇係呢個權利，呢個權利，權嘅禮，收權嘅禮呢個嘢就係呢個最後一句，收權禮，劍指傍僧陳英雄。我哋知佢係用戚繼光嘅探馬式演變出嚟嘅。咁啊，其實呢講呢個戚繼光嘅好多嘢可以呢個對翻嗰個瓊花會館詠春拳訣噶。比如你睇佢講咩？呢個係戚繼光嘅偶鸞爭，好你講呢個搬打下掌，醉打隨心，那應作套。哦，你睇呢個佢係講咩呢？搬打下掌，直打其心，那應作套。那應作套在咩？就打下陰，打喉嚨。你睇下呢個叫做偶鸞爭呵，就係後嚟係呢個瓊花會館，就係叫做傍手傍僧。你睇呢一句，傍僧偶休留下房，禪想應走禽羊亡。呢句話係嗰套小念頭裏邊嘅。傍僧偶休留下房，禪想應走禽羊亡。應走禽羊打後嘅，留下房就打下陰，打呢個手踭以下嘅。所以嗰一句其實講嘅就係呢一個勢哦，搬下掌，即打其心，那應作套，就可以打。所以之所以留下防，留下手下邊可以打心下陰，船上應走禽羊亡。所以我哋可以知道佢出自邊度噶。嗱，
咁啊，我哋講呢個少林哦，呢個少林呢個記載嘅呢個拳訣記載呢個拳訣裏邊記載嘅係係嵩山少林，唔係林少林。大家點知呢？呢一記啊，一生一宿啊，呢個係講心法嚟噶。所以呢，你要解嗰個一生一宿啊，你要用少林拳經，就係少林寺嵩山少林寺禪機和尚嘅呢個拳經去解佢。哦，咁呢個少林寺嘅禪機和尚嘅呢個少林拳經，其實呢係明初100年前1930年代，我哋嘅嗰個傳統武功傳統武術嘅研究家唐侯，唐侯係做過考驗嘅，呢個係真嘅，係嵩山少林噶，所以呢個就係禪機和尚所教嘅咯，呢個就係貼身短打。哦，我哋睇到如果係前邊入係點樣，側身嘅係貼身短打，呢個後邊嘅係點樣，同你嘅梅花步、三角步究竟係乜嘢水？仲係呢度佢有佢嘅拳訣啊，唔係而家我哋講嘅咩詠春拳用手做身法，唔係，係無手為量，係成個人係嗰邊黐住轉噶，哦，所以我哋知道嗰邊嚟嘅。咁呢個呢係好重要噶。呢度講佢講咩？練習須知，一生一宿。呢個一生一宿唔係好似而家大家，因為而家嘅世界比較好似北方嘅太極拳影響好多啊，以為講呢個一生一宿或者係手好柔嘅，唔係嘅，一生一宿其實係乜嘢呢？你就睇翻呢個少林拳經咯。所以少林拳經講乜嘢呢？拳家勿要總有一個心法，心法者而用兵自有主將也。哦，心法有三缺。OK，第一講咩？心法嘅缺叫咩？伸縮，伸縮者而龍之靈變，而虎之快離。所以係呢個瓊華會館呢個訣，詠春呢個訣，一生一宿講嘅就係身法。哦，所以呢，佢講嘅就係身法。嗱，如果到呢度你仲唔信，咁我就再俾你睇嘢。呢個都係呢部裏邊，因為我翻英文，所以呢就俾大家睇，係嗰個拳經裏邊，佢講由縮而生帶扣肉，哦，以實擊虛以為力，下盤兩足穩，在是親拳托掌誰能敵？下盤兩足呢個係咩？呢個就逼步咯。你要入佢嘅身，
你嘅步要逼住佢，要兩個足，所以佢係縮住射入噶。啊，由縮而生，佢嘅身法嚟嘅，要縮住射入。咁呢，佢兩個腳一定打佢先噶，就逼步咯。佢埋身埋身嘅同時，佢逼步噶。哦，呢個就係咁樣咯。仲有一個喺呢度佢講，眼要對手，手要對心，手從心發。我講過，古人佢係好精簡嘅，佢往往一句話，比如手從心發，可以兩個意思。頭先我哋講嘅嗰個呢個心句係連收心分離。哦，咁呢個手從心發有另外一個意思噶，有少林噶。長修時方知秋遲，書多卷首用更期。一發難留冇邊解，不如長手在心頭。所以嗰陣時嘅詠春拳係咁嘅，唔係好似而家演電影咁樣嘅手放出去噶，係咁樣嘅，拳從心發。哦，呢個就係拳經裏邊點解要收呢？因為書多書少卷多用更氣，一發難留冇邊界。你手放出嚟呢，你變化就少啦，所以佢要放喺心頭呢度噶。所以呢，上次講過，佢拳從心發，佢係咁樣噶。詠春嘅係咁樣嘅，唔係好似而家咁樣嘅。呢個就係拳從心發。嗱，仲有喎，仲有喎，拳從心發仲另外一個意思喎，偏閃空快拔身力。啊，唐乃趁虛任意入，滾中不滾乃為珠，閃氣分離傷他立。就意思講，我跟住你嗰個中心中線，拳從心發，上你嘅中線，次次唔論我係滾中不滾，我點樣變化，我都跟住你嘅中線噶。所以你講打中線，呢個手係心頭，呢個含混就係一句話咋，手從心發。但係你先前要呢個收心先，如果你冇呢個收心，呢個屬於心嘅，從呢個打法嘅，呢個要傳，如果冇傳就練唔到呢個嘢咯。好啊，咁佢一定係呢個節節貫穿噶，佢唔係講一句話就冇噶。所以我哋呢度有講嘛，宜其柔也，知當斜攝。所以你睇佢哋講乜？偏閃空揮拔身力，點解啊？唔係好似而家嘅乜乜乜，你要黐住佢嘅手，唔係噶。以閃為進，斷破牆，唔好去掂佢嘅手啊！冚唪唥閃，以閃為進就係柔，唔係好似而家百年嚟俾個太極拳大家喺嗰邊表演下咩柔啊，
去搞成咁樣嘅，唔係咁樣嘅。哦，練嘅游呢個游同嗰個係實戰嗰陣時兩回事，你冇時間喺嗰邊係捉人哋嘅手噶，所以點解要追手呢？所以以閃為進就直接打佢嘅身。哦，所以叫個你打身攻擊嗰個身，唔係追緊手嘅，你要乜要要黐住人嘅手，要掂住人手咁追手。呢個唔係當時嘅詠春拳，所以拳從心法就有呢個意思咯。如果我哋唔知呢個少林拳經所說，咁我哋絕對唔知道究竟詠春拳係乜嘢一回事嚟嘅，點樣呢個埋山逼步，點樣呢個打呢個身唔追呢個手，呢個身法要點樣射入，因為你好遠，你要射入填滿佢，寫入咗黐咗佢，呢個含能呢個要係呢個少林拳經裏邊了解先至知道嘅，唔可以自己想點樣做點樣做噶。嗱，所以呢個係實際上呢個拳訣已經講到咁多咯，仲有咯，你問我點解峨眉十二宗啊？嗱，如果唔識峨眉十二宗嘅人，呢個我哋知道咯。峨眉十二宗係峨眉靈濟宗氣功十二套修持器物理境嘅功法咯。原嚟四川峨眉山係白雲禪師開創嘅咯。哦，嗱，咁呢個就峨眉十二宗咯。咁峨眉十二宗嘅訣裏邊，峨眉十二宗嘅訣裏邊，我哋可以知道講係呢個瓊花會館在呢個訣裏邊啊。呢個訣裏邊啊，有咁多至少呢度訣啊，係從峨眉十二宗嗰邊抄翻嚟噶，或者用峨眉十二宗嘅訣啊。比如呢度講聚意會神平肩黨，佢呢度講氣平正立平肩黨，兩手拳起半陰陽。呢個詠春拳裏邊講兩手拳起翻陰陽，佢半陰陽佢翻陰陽哦，所以佢有咁多訣係峨眉十二宗嗰邊嚟噶。咁呢平肩黨就係二字擒陽馬，平肩黨呢就係二字擒陽馬。平肩黨就係二字擒陽馬，就喺呢度講平兩腳呢個成個嘢咯，佢係落嚟心陽脈佢講指尖扣圍上內扣呢個成個就係我哋詠春拳嘅二字擒陽馬，因為佢係重心落喺心陽脈經路上，所以叫做二字。二字就平肩嗰個
重心落係三陽脈，就係擒陽。哦，所以意字就係平肩，意字就係平肩嘅意思。哦，佢嘅重心個成個身體嘅重心落喺三陽脈嘅經絡上，就係擒陽嘅意思。啊，所以呢個後邊呢個成個就係陽經咯，呢個係陽經咯，所以你企咁樣企嗰陣時，你嘅重心就落喺陽面，就係叫做二字擒陽馬，就係平肩檔，唔係咁樣噶，唔係咁樣，呢個係冚陰，冚陰，呢個係陰面嚟嘅。呢個係陰面嚟嘅，陰你係足太陰、厥陰、少陰，呢個係陰。如果你做咁樣嘢，呢個叫擒陰，唔係叫擒陽。以前嘅話，咁我或者人哋講，哦，呢個要嚟守我哋嘅陰啊，對唔住，唔係咁樣噶，守住你嘅陰部啊，就係呢個，呢個又係禪機和尚嘅少林拳經裏邊講嘅。避陰大法，避陰大法，避陰大法就係你唔俾人哋呢個，你防人哋打你嘅陰噶，呢個係拳腳哦。佢嘅膝就微微啲斜斜啲，腳後邊咁樣，所以呢個呢就叫做避陰大法。所以而家嘅所以嘅二字擒陽馬係不成立噶，呢個叫做用氣脈嚟講，係古代嘅人嚟講，呢個係擒字陰，陰面唔係陽，擒陽你要直噶，OK？或者仲喺呢度俾你睇啦，擒陽就係咁噶，擒陽就係咁噶，佢講。佢嘅腳啊，佢嘅腳啊，雖然講有啲分分咁樣啊，其實呢佢有三個練法，初嗰陣時係咁樣開開地噶，到佢練氣，佢要練氣脈嗰陣時，佢先前改啲啲，所以佢嘅大拇指、腳大拇指係啲啲咋，但係通常呢就係咁樣企噶。呢個咁樣先前你嘅力啊，重心啊會落去你嘅呢個呢個腳嘅陽邊，先前你嘅力可以落喺你嘅陽邊，先前你嘅力可以落喺你嘅陽邊，呢個後邊同呢個隔離邊。哦，所以嗰個係二字擒陽嘛，絕對唔可能咁樣噶，因為咁樣就落去陰邊。你鎖晒你嘅膝，所以而家詠春拳練詠春拳嘅人好多練壞佢嘅膝，因為呢個唔自然噶，哦，所以唔好再講呢個擒陽係咁樣，其實呢個擒陰唔係擒陽，仲係你唔係講呢個係我要避住人哋踢我嘅下陰，唔係避陰大法係呢個唔係咁樣嘅嘢，哦，呢個後嚟搞出嚟嘅嗱。所以呢個係峨眉十二莊嘅嘢咯，你擒陽馬就係峨眉十二莊嘅嘢。咁我哋知道呢個小念頭，呢個詠春拳嘅小念頭，其實係基於少林嘅脫身短打，再演變用呢個峨眉十二莊
更好控制呢個身體呢個身體嘅方法創成嘅。因為呢武功呢武術呢中華傳統嘅武術呢傳統功夫呢係一直嘅演變嘅，一直嘅改善噶，所以佢從呢個戚繼光嘅演變變化落少林嘅加上呢個峨眉十二莊變成詠春拳嘅小念頭，佢有佢嘅理由噶。咁所以我哋以前講嗰個前邊講呢個小問端出小處，四味微小字妙絕方，係峨眉十二莊嘅訣啊嘛。啊，細微小字妙絕方，佢練呢套拳嗰陣時，佢係全身不可作力量，一任自然順氣脈。所以你要練嗰個二字擒陽馬，要練嗰個氣沉丹田，哦，你一定要一任自然順氣脈啊！呢度仲係講啦，苦練從小字，問端出小處，呢個就係小念頭嘅小嘅意思，就係點點稱嘅意思咯。哦，咁你睇嗰個拳訣裏邊。你睇嗰陣時瓊花會館嘅小念頭，佢有四段，一二三四。你睇呢度，比如呢度，佢講一任自然，哦，莫暗藏，OK 嗱呢個錯字應該旋回自然順脈氣，冚唪唥係自然順脈氣嘅。咁喺呢度可以同大家講一個嘢，詠春拳嘅斷勁出自何方？其實詠春拳嘅呢個斷勁就出自呢一句：神機指走就地旁，係就地勁就係斷勁嚟嘅。哦，所以呢個就地旁。呢個就地旁，神機指走就地旁，呢個都出自峨眉十二莊嘅。神機峨眉十二莊講神機掌心就地旁呢個瓊花會館嗰陣時嘅拳訣，呢個小念頭拳講神機指走就地旁。咁呢個嘢呢個斷勁就係就底勁，呢個出自峨眉十二莊噶。佢講咩呢？衝勁何以就地勁，前心即中，痛後心通。原來歷史非常力，趣勁輕收易懂中。呢個就係詠春拳嘅斷勁。所以一開始係小念頭第一段，一開始已經係講緊。係第二段嗰陣時已經神機指走就地旁，就係斷勁嚟嘅。哦，而呢個斷勁出自峨眉十二莊。OK，神機指走就地旁，呢個係峨眉十二莊係神機掌心就地旁。
咁就地旁就地經再斷經啊，所以你睇佢呢個係瓊華會館嗰陣時嘅詠春拳嘅訣，一任自然順氣一任自然氣脈長，旋回自然順脈氣啊！呢度一個錯字，我睇到呢個錯字，呢個旋回自然順脈氣就係呢個嚟嘅。OK，嗱，所以呢個含混係呢個詠春拳斷勁呢部分，二字擒陽馬呢部分係出自峨眉十二莊噶，就呢度咯。嗱，呢個嘢其實如果而家用科學嚟解佢，可以解到噶，穿經斷經咯。點解叫做翠徑清修異動中？就係為咗發呢個斷經，呢個而家物理嚟噶，我哋知道噶。OK，又好似撞車咁樣，如果你冇呢個袋，你咁撞死人噶。所以先前佢講前心擊中，後心痛，佢可以穿過去。就好似你揸緊架車，你冇呢個安全帶，你撞上去嗰陣時，成個內臟傷晒，就發出嗰樣嘅勁，就詠春嘅斷勁咯。好，嗱，當然啦，我而家講呢個係峨眉十二莊噶，講呢個嘢，咁你可以唔信噶，所以我哋請過呢個人，呢個峨眉十二莊，峨眉十二莊第13代傳人傅偉忠師傅，就係呢個傅偉忠師傅，傅偉忠師傅，峨眉十二莊有傅偉忠師傅，請佢睇呢個瓊華會館小年頭嘅訣，就詠春小年頭嘅訣，係呢個片咯，記錄落嚟噶，佢簽名噶，佢講裏邊有11個訣，瓊華會館詠春拳呢個小念頭嘅訣裏邊有11句依佢啦，個傳人啦，有11個係出自峨眉十二莊，所以呢件峨眉十二莊嘅嘢，我哋知道好清楚嘅，因為我哋仲有詠春拳，仲有呢個訣存在，我哋仲係海外保留住。我哋已經追到呢度，所以我哋知道呢個係少林嘅拳，少林嘅貼身短打，佢有呢個峨眉十二莊，佢仲有另外一個嘢仲有咩呢？你睇呢度佢寫咩？旗掌屈爭登酬陽，因為旗掌屈爭呢個登酬陽邊度嚟嘅呢？啊，屈爭登酬陽呢個酬陽就嚟自福建嘅白鶴詠春拳嘅周陽世，
周庸，白學拳法之五，凡拳起手，自用周庸。單周庸就係咩嘢？就係呢，好似佢哋白學詠春嘅八分寸法裏邊嘅單支周陽手，單支周陽就係瓊華會館嘅企掌屈爭單酬陽，就邊一下呢？大家都有啊，氣掌屈爭單酬陽，上下飛花，呢個就係白學詠春嘅。所以佢講氣掌屈爭單酬陽，就白學嘅詠春唱上下飛花，吞吐就係呢個吞吐，標誌呢個吞吐啊。所以呢一節係第一段，呢一節就係白學詠春嘅少林喺呢個福建嘅白學詠春噶。所以講到呢度，我哋知道噶詠春拳係瓊華會館嗰陣時，佢係用戚繼光嘅嗰個明朝嘅戚繼光嘅武功，哦，佢用少林嘅呢個貼身短打，少林嘅貼身短打都係演變之呢個戚繼光嘅。咁佢嗰陣時呢，再加上峨眉十二莊呢個用嚟呢個練呢個，比如講呢個擒陽馬練氣脈、收心佛家嘅嘢嚟嘅。哦，斷經就出自呢個峨眉十二莊。咁佢仲有呢個單招陽，呢個含能招陽式，呢個係出自福建嘅白學詠春拳。所以呢個就係實上歷史證據就係咁樣回事。所以呢個嘢絕對唔係少林詠春而家講嘅呢個少林詠春，絕對唔係林少林嘅拳術嚟嘅。哦，我哋用證據說話，用證據說話。嗱，至於嗰個我哋問題講係咪詠春拳同呢個財理法係不和噶？呢件事我哋要咁樣睇。嗱，我哋講啦，係瓊花嗰陣時，詠春拳係花旦嘅拳嚟嘅，係洪門中嘅一支係花旦嘅拳嚟噶。好，呢個走唔甩嘅，呢個因為我哋知道呢個含能呢個，好似呢個洪門呢個花旦啦，呢個洪門嘅呢個掛牌詩裏邊講論英雄，呢個係修拳理劍指旁爭陳英雄，呢個我哋知道係100%，我哋知道係屬於洪門嘅反清嘅。第四段最後佢講劍指旁爭陳英雄，呢個收拳嗰陣時，咁我哋知道
我哋都知道係嗰個起義嗰陣時，洪聖蔡李佛嘅你有五湖覆四海，有呢個英雄兩字，都係洪門嘅。所以我哋知道瓊華會館嘅詠春拳屬於花旦嘅，屬於呢個李文茂嘅，同洪聖蔡李佛張洪聖祖師嘅洪聖蔡李佛，佢就係嗰陣時係洪門兄弟嚟噶，冇咩不和噶。咁啊，而家傳出嚟嘅呢個吳和啊，咩詠春啊，同呢個種種古仔，邊度嚟嘅呢？嗱，歷史上我哋知道一件事，呢個起義之後，李文茂起義之後就輸咗。咁後嚟呢？嗰陣時呢就廣東戲就大戲就唔可以演啦。過咗差唔多10年之後呢，嗰陣時呢就嗌人哦，就係創一個呢個已經投清噶開始就係激情公所咯。哦，咁嗰陣時呢，從呢個鄺新華通過高比章向呢個總督呢個復業啦，呢個已經投清啦，所以大花面甲呢批人呢度時間已經係投清噶，所以嗰陣時投清，佢哋已經冇呢個瓊華會館嘅呢個詠春拳嘅小年頭嘅全務，佢哋已經冇咗，佢哋再創咩？創而家嘅心套拳，所以叫做小念頭，唔係小念頭，因為佢哋嗰陣時係自己創噶。係即興八和呢個大花面咁呢度，佢哋自己創噶，所以呢，佢哋係用緊咩創呢？比如講，我哋而家講呢個標紙朗讀，咁佢唔知個前邊幾句噶，佢唔知回新中宮呢個嘢冇噶，佢用個標紙朗讀，咁佢話講手從心發，但係佢又唔知道眼要對手，手要對心，佢唔知道呢個一伸一縮呢個少林嘅貼身短打心法，所以而家詠春拳你睇唔到咁樣嘅嘢噶。嗱，比如講封後手，係第三段佢講的長孤玉封後手，如果大家就係有封後手，封後手出自呢度噶。哦，嗱，呢個冚唪唥呢係呢個投清之後呢，創三套拳出嚟，所以呢就好多嘢係呢個瓊華會館嘅已經唔存在噶。OK，咁呢嗰陣時有個問題噶。嗱，而家我哋睇呢個鄧光明先生，鄧光明係而家佛山研究呢個傳武係廣東嘅歷史傳武呢個傳統功夫歷史噶，所以喺呢篇文章裏邊講蔡李佛嘅文章裏邊，即係講清末明初嗰陣時呢，就資本家同黑社會組織控制了某些武館，並作為欺壓工人嘅工具，大量嘅工人為咗有所依靠，學武防身，所以嗰陣時就加入
洪聖掣呢法，因為洪聖掣呢法係官吏不夠，呢個土口惡霸不夠，流民不夠呢個就係張洪聖同呢個嘅洪聖掣呢法呢個係歷史嚟㗎，丁光明先生呢個文章，所以呢。所謂嘅榮春同蔡李佛不和呢件事，就係清末明初嗰陣時嘅事嚟嘅。一邊係滿清嘅人，因為投清之後嘅永春權係你都知啦，煙大煙女人好多呢個事啦，所以嗰陣時同呢個洪聖蔡呢佛就有呢個摩擦嘅問題，但係嗰個反清嗰陣時嘅永春係同蔡李佛係兄弟嚟㗎，所以呢個歷史事實就係咁樣。所以今日解釋嘅俾大家聽，係少呢個瓊華會館反清嘅呢個係小念頭，唔係小念頭，小念頭係後邊投清之後創出嚟㗎。永春權唔係南少林嘅權術，永春權都唔係而家講嘅少林永春呢個變化嚟嘅。哦，永春權嘅呢個反清嘅掛牌係呢個女人權，係呢個花旦嘅權，到而家仲有證據嘅。詠春拳，瓊華會館嘅詠春拳點樣佢係佛家嘅嘢嚟嘅，係嗰個拳訣裏邊仲係有記錄有證據噶。所以今日呢就同大家呢個分享歷史係乜嘢一回事。歷史永遠係歷史，歷史唔係你可以作，我可以作，我師傅可以作，我呢條水可以作，我呢個祖師宗師可以作噶。歷史就係歷史。